Hello，大家好，又係我鍾記，係一個好鍾意揸電單車嘅居台港人。相信大家都知道喺台灣揸白牌電單車有呢個二段式轉彎嘅。今日呢條片就會講講呢個二段式轉彎實際情況係點樣。嚟過台灣玩嘅朋友，相信會有呢個感覺，就係咩呢？就係會覺得台灣嘅馬路點解會咁亂嘅？明明我呢邊綠燈，哇，又有車轉過嚟喎，乜料啊咁樣？咁點解會咁樣呢？原來台灣同香港嘅交通規則有兩個地方係好大分別嘅。第一樣就係大部分嘅轉彎路口嘅汽車綠燈同埋行人綠燈係同時一齊着綠燈嘅，正路就車要讓人行先嘅。不過就有啲人係唔會讓，或者佢真係睇唔到。咁啊，所以如果喺台灣過馬路嘅話咧，你就算你綠燈都好，都要望真啲有冇車殺緊過嚟。第二樣就係燈位左轉，燈位左轉要留意嘅係綠燈嗰個形狀，有啲係圓形綠燈，有啲係箭嘴綠燈。如果係有圓形綠燈嘅話，就代表對面線通常都係一樣綠燈嘅。咁啊，呢個時間我哋點樣處理呢？就會好似香港嘅代口位咁樣做，就駛前少少，等對面啲車走晒啦，或者安全嘅情況下先至好左轉。如果係箭嘴綠燈嘅話，就代表對面通常唔係綠燈，咁呢個時間就可以放心啲咁樣左轉，係啦，通常嘅啫，所以都係轉之前望真啲，睇下對面線有冇車衝緊過嚟。實際情況就係咁樣，圓形綠燈打定指揮燈起步，呢架電單車都係一樣等緊左轉，再留意下有冇車剎緊過嚟，再望真啲有冇人過緊馬路，因為呢個時間行人斑馬線過綠燈都係一齊綠燈嘅。咁啊，所有情況 OK 啦，先至好左轉。至於箭嘴綠燈就相對舒服好多啦，因為對面線通常都係紅燈，唔會一齊行嘅。咁啊，燈着轉彎就 OK 啦。所以如果諗住嚟台灣自駕嘅朋友，不論私家車或者電單車都好，都要特別留意呢兩點。因為喺香港揸開綠燈等於行得呢個概念嚟到台灣揸就會覺得好棘嘅，咁就要多少少時間去適應翻。係啦，講翻今日嘅主題二段式轉彎先。二段式轉彎就要追溯翻喺2000年嗰陣，台灣政府實行呢個叫做車種分流嘅東東，就係將私家車同電單車嘅路權分開。所以大家會喺台灣嘅馬路會見到有啲黃色字寫住禁行機車，同埋有啲路段就會有寫住機車專用咁樣嘅嘢嘅。白牌或者以下嘅電單車就歸類為叫做機慢車。嗰陣時嘅台灣政府認為，如果喺某啲路口嘅私家車同埋機慢車一齊左轉嘅話，會混亂同埋危險性比較高，所以就出現咗呢個叫做二段式轉彎嘅物體嚟分開私家車同埋機慢車去左轉啦。如果你喺台灣揸緊白牌電單車，喺路口見到呢塊藍色牌嘅話，就係代表你係需要二段式左轉，就靠右向前駛去右前方呢個白色格格叫做待轉區嘅，之後就擺正架車，再等紅綠燈，綠燈着就開車，咁樣就完成呢個二段式左轉啦。了解咗二段式轉彎點樣做之後，仲有啲地方係要留意嘅。第一就係如果你行有幾條行車線嘅路口，你係要跟翻直行箭嘴去待轉區嘅，就唔好去右轉嗰條 link， 因為有機會右轉嗰條線個綠燈會着咗先嘅。第二就係除咗二段式轉彎之外，仲有一樣嘢叫做左轉專用道嘅。好似咁樣見到呢塊牌嘅話，就係代表最右手邊嗰條線係左轉專用道，一樣睇紅綠燈，左箭嘴綠色燈着先可以開車。有啲地方係會有另外一支左轉專用燈俾你睇嘅。另外有啲地方佢有塊牌寫住左轉機車靠右行駛嘅，呢個時間都係左轉專用道，keep 住右前行就見到噶啦。綜合以上種種，喺台灣揸白牌電單車會遇到咩情況呢？就係唔知道下一個路口想左轉嘅話係要唔要二段式左轉。
如果用 Google Map 導航係唔會顯示呢樣嘢嘅。OK， 咁問題嚟啦，呢個時間我挨左手邊行會好啲啊，定係挨右手邊行會好啲呢？如果咁啱喺繁忙路段嘅話，cut 線係會比較棘嘅。同埋比較得意嘅係台灣啲路牌好多都係用文字去説明嘅，即係好似頭先睇過嗰個左轉機車靠右行駛咁樣。所以喺你揸緊車嘅途中，除咗要睇車、睇線、睇鏡、睇人、睇路、睇牌之外，仲要留翻少少位去分析翻啲中文字寫啲咩。所以喺台灣揸車，特別係白牌電單車係幾有挑戰性啊！以上就係二段式轉彎要留意嘅地方同埋實際嘅情況啦。而我身為外國人嚟到台灣生活，最緊要嘅係融入翻呢邊嘅文化。嚟到台灣揸車嘅話，就要比台灣人更加台灣人，意思即係要了解呢邊嘅法規啊、駕駛文化咁樣，再調整自己融入翻呢邊。學我哋香港嘅已故巨星李小龍先生講嘅 Be Water 咁樣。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上嚟台灣自駕或者喺台灣生活但係唔敢揸電單車嘅朋友，始終喺台灣生活揸白牌電單車嘅話係會方便好多。最後就係有啲嘢可能冇講到嘅，又或者講漏咗嘅，咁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我會睇嘅。另外就唔記得按讚、訂閱同埋分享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條片再見，拜拜。Like water. Now you put water into a cup, it becomes the cup. You put water into a bottle, it becomes the bottle. You put it in a teapot, it becomes the teapot. Now water can flow or it can crash. Be water, my friend.